大家好，嗱，今日呢就個場景係咪有啲特別啊？呢個呢就係我哋好印存放陳皮嘅專業倉庫。咁我哋今日嚟呢就係有工作要做嘅，就係我哋每個季度呢就會做一個例行檢查，就將我哋啲陳皮呢就檢查下，睇下有冇其他咩問題啊咁樣。咁而家趁有少少時間呢，咁我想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呢個2011年嘅用嘅料就係梅江嘅大紅皮，就做出嚟嘅呢塊茶磚咧，普洱陳皮茶呢，而家嗰個原材料轉化成點樣？咁放喺我面前呢一桶呢，就係嗰個原材料啦。咁我哋大家打開嚟睇一睇，入邊而家係轉化成點嘅情況嚇。好，咁我哋嗱呢一張紙呢，就係作為一個隔溫同埋隔濕用嘅。咁哇！呢個香氣好犀利啊，彈晒出嚟咁樣。嗱，咁而家大家喺鏡頭前邊呢，就可以睇到嗰個顏色啊，各方面嘅轉化都非常理想。咁嗰個皮嘅表皮啦，譬如呢一塊啦，咁亦都係好靚嘅。或者睇下其他啦，嗱呢一塊啦，又係非常之乾淨嘅。咁你睇入邊呢，亦都係冇咩蟲患啊，或者係一啲霉變嘅嘢啊。咁所以呢，而家呢個情況呢，就轉化得非常之好。嗱，咁我哋除咗嗰個蓋面嗰個位置會有呢啲紙之外呢，咁我哋入邊都會圍住一層嘅，就係隔溫隔濕啦。個用途作用都係一樣嘅。咁擺咗呢張紙上去嘅話呢，個作用就會好好多啦。咁我哋再聽一聽好重要嘅一個指標，就係話聽一聽啲陳皮嘅聲，而家係點樣嚇？咁就知道佢乾燥程度啦。大家聽到啦，落落聲嘅，咁證明而家呢一個陳皮呢都非常之乾燥。咁因為我哋仲有好多工作要做呢，咁變咗我哋又唔同大家講咁多啦。咁先同今日介紹到咁多，咁係多謝大家。